呢幾日都好好天啊，見咁好天，所以我就嚟咗 Wesley 睇鬱金香。不過開始之前，如果你想知一個香港人喺英國有咩遭遇，請你 like 同埋 subscribe 呢條 channel。好，我哋而家行啦。而家正值春天啦，正值呢個鬱金香盛開嘅時節。我啲英國朋友咧都成日講話要睇鬱金香花海。呢個花海咧係季節限定嘅，因為到咗5至6月咧，鬱金香就會死晒噶啦。而 Wesley 咧就會掘翻啲球根出嚟，就種一啲夏天嘅花落去。我行幾步路就見到好大片花田啊，真係好靚。其實佢係將唔同嘅品種放埋一齊嚟種，但係睇落咧係一致嘅、和諧嘅，又唔會覺得壓突嘅。咁其實真係唔簡單。喺呢個長方形水池，我叫佢做廣場嘅地方咧，而家就擺晒鬱金香啦。咁而12月嘅聖誕嘅時候咧，就會擺聖誕燈飾。咁總之唔同嘅時節咧，都係有唔同嘅 event 嘅。尤其係春夏之間咧，真係好值得嚟嘅。跟住我去行 Clear Lake，係2023年正式啟用嘅。佢係集巨型噴泉啦、巨型嘅雨水收集池啦，同埋野生動物天堂呢一新嘅新景點。其實咧我就唔識咁多嘢嘅，咁淨係喺度超下曬下太陽啊，咁已經好正啦。講到大家最關心嘅環節，就梗係幾錢一個人咧？如果係買貴票嘅話，又好唔好咧？就講咗個結論先。其實 RHS 嘅直屬花園咧有5個。如果你係會嚟3次嘅話咧，咁其實買貴票咧係 OK 嘅。目前一個人嘅會費咧大概係70至80磅左右啦。視乎係你一次過俾定係自動轉帳啦。咁最聰明嘅做法咧就係你唔好栽會員住，你先買門票入場先。咁大概係16至20磅左右。咁你行完之後覺得好中意喎，咁你就離開之前咧，就喺 counter 嗰度話你想 join member， 咁佢哋咧通常就可以扣翻你今日嘅錢嘅，你補差額就得噶啦。做咗會員，你除咗可以無限次入場之外咧，最正嘅咧就可以免費帶一個大人同埋2個細路入去嘅。其實 Wesley 咧就唔止淨係得花睇嘅。如果你好似我咁體力有限，行唔晒咁大個花園嘅話咧，去 Garden Centre 行下，喺 cafe 飲杯咖啡，都係一個好悠閒嘅體驗嚟嘅。而家呢個鬱金香嘅花季咧，就淨係去到5月10號就完㗎啦，把握埋呢2日啦。今日我又出嚟倫敦啦，喺溫布頓睇呢個寺廟，叫做白佛寺。一入到去你就完全唔覺得自己喺倫敦。呢座泰式嘅寺廟係喺1982年落成嘅，係由泰國皇室支持興建嘅寺廟，係泰國以外英國第一座，亦都係唯一一座傳統泰式風格嘅建築。呢種紅、白、金3色嘅建築喺溫布頓呢個典型嘅英倫社區入邊係非常之突出嘅。唔知點解我嗰日係唔俾人入去參拜啦，咁可能因為唔啱時間啦。但係就算我上路咁辛苦，行到個寺廟門口咧，唔知點解我都感覺到一份寧靜。寺廟嘅另一邊就係 cafe， 係俾人參拜完之後咧過嚟食嘢嘅。原本都係好出名要排隊嘅，但係咁啱我嗰日唔使排。佢食嘅嘢咧就好簡單嘅，但係就有種返璞歸真嘅感覺。你話好唔好食咧？我只可以講芒果咪芒果味咯，咁糯米咪糯米嘅味咯。咁但係嗰種感覺係好靜、好舒服，好似與世隔絕咁。我嚟咗倫敦咁耐，我都好耐冇食過一餐係咁舒服嘅。咁但係提醒翻啦，食完嘢咧就一定要交翻俾個店員先走，唔好好似呢位女士咁樣食完就走，咁樣係唔啱㗎嚇。走嘅時候我留意到寺廟喺度密鑼緊鼓咁樣準備緊潑水節，即係泰國嘅新年。但係唔知點解又唔會好喧嘩嘅喎，嗰種感覺好舒服。其實呢度咧仲有好多嘢可以行嘅，例如 Buddha Sunday School 係主要關於泰語嘅課程啦、舞蹈啦、傳統樂器啦，同埋最重要嘅佛教價值同埋禮儀。我去到嘅時候咧，其實好多小朋友喺度上緊堂。
其實呢個寺廟咧係對外開放嘅，免費入場嘅，咁任何人都可以入去，譬如話冥想啊、參觀啊咁樣，可以算得上係繁忙嘅倫敦一個避風港。今日我哋就睇嗰兩個地方。Wesley 咧就係人工精雕細琢嘅園藝，但係白佛寺咧就有一種帶有一種禪意原始嘅寧靜。你中意邊個多啲？定係兩個都要晒？歡迎喺下邊留言討論啦！記得 like and share 我嘅 channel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！